我有咁乸搞喎，其實我同你冇嘢㗎。我哋有手有腳，幫佢餓死咩？咪一齊來咯，好仔不論爺田地啊嘛！好，10年之內，我要我間屋大你10倍。好仔不論爺田地啊嘛！好，10年之內，我要我間屋大你10倍。做佢靚仔，做佢靚仔。出嚟，你生出嚟，但係唔係半半得，你有冇要咩？你都係啊！你啲書唔讀得到，就要發動，你做咩讀書啊？你出嚟畫千界段，我要答佢。你叻啊！你把佢指過嚟。我而家唔係冇人要，係我唔要嗰啲人啫。梗係啦，點會嘅？正浸入油味啊，臭到死！我中唔知啊，係嘛？好嚟啦，唔好講，點出又出。我翻到嚟啦，你梗係好失望㗎啦。你兩個冇咁開心事啊，我好容易俾你激到嘅，發夢啦！喂，得未啊？得行啦喎。好。喂，等等我。喂，邊位？喂，你啊？點啊？冇事啊？冇事，阿公同阿爸都出咗鋪面，家姐瞓緊覺啊。哦，唔怪之得啦，你哋咁靜嘅。喂，發生咩事啊？放開我啊！冇，家姐翻我。唔係啊嘛，翻我冇咁犀利。喂，開始開檔啦，唔再傾啦，第日見面再講過。你自己小心啲啦嚇，拜拜。拜拜。早晨，各位。早晨。喂，你哋又嚟啦？今次我整過你㗎。係啊，今朝真係有人送花俾你㗎。可能會唔會鬧上嗰個張神咧？今次會唔會係幫啊？係啦。你哋好煩啊！一睇，打開睇啦。誒，新嘢喎。咦？點解你呢個時候翻嚟嘅？幫咧？咁你做咩喺度嘅？家姐發脾氣，我咪上嚟溫書咯。你點解呢個時候翻嚟嘅？咩啫？休息咯。啊，朝朝6點都話趌起身啦，係我電腦先頂得住嘅啫。咁即係蛇王啦。誒，蛇王啊，係休息。係啊，我今日幫你收咗封信啦。嚇？誒，唔係。哎呀，上邊收嚟㗎。我又生咗啊！誒，恭喜你喎，仔定女啊？仔啊！保子平安㗎嘛！唔好意思，你唔好誤會啊，我啦，我容傷害嘅。你睇下你啊，開心到語無倫次啊！你我嚟覆上嚟睇下，你話啦，個仔似佢靚啊，還似我靚啊？睇過，咁梗係似你愛人好啲啦，似你瘦猛猛又兩嘅刀鋒兒。梗係啦，我個樣又唔似阿波，係嘛？你梗係覺得唔靚㗎？無庭白事借啲衣我上嚟温書喎，結果執到間屋睇咁市正，又買新杯又買花啊！啲花我攞翻嚟啫嘛。我翻你，阿波送俾你啩？我唔知啊，我諗係啩。乜送花啲唔係有張卡仔寫到明邊個送㗎？有就係有，不過冇名㗎，淨係約我聽日喺五啲旗杆度等我。哦，咁直頭係個傻佬啊 ！Sorry，該度已經冇字。我翻嚟啦。喂，今日咁早嘅？唉，平咗佢啦，寫唔出嘅。生日快樂！下週見。我都唔記得我今日生日邊，撐佢啊！多謝晒。誒，多謝我，影星同我送俾你㗎，想你食多啲水翻手你啊！喂，出嚟！嚟啊！你準備好㗎啦，大個啦，我25年出世，又我外甥出世，屋企食飯扮靚仔啊！唔得啦，家和特天文神，科學幾時都咁樣迷信㗎你？迷信啊！你唔好亂講嘢添啊！多得佢同你都母子平安咋。家陣做咩求籤？使幫你求啲啊？買咗就迷信啦，就算啦。
我一間馬邊啊！喂，你舊開簽嘅，順便幫我埋啊投資事業啊！雲嘉信南國書海，得車公保佑，愛人可以冇事平安。而家想再問，到底我幾時先可以再見愛人啊？請車公保佑。係嘛？那同你講咩啫？頭一年啊，好舒服啫，頭咩嘅？我嗰個啊，借隻死啊！唔該。信南國書海，代信南宋幫，問車公金聯事業。有冇搞錯啊？攞多先得啊！嗰個俾翻我啊！ sorry，我真係唔到喎。喂，你問真啲啦，去到咗大道啊！都話冇攞心手心啫。拜拜。好悶啊！悶死人啊！喂，你癲咧？大廳有回音啦，間戲院有蚊啊，套戲又悶，走啦！睇啊！上次拉零睇嗰套咩？印度之花仲有呢個插配，你睇唔定睇鬼呢個插套。你係唔想開檔，咪唔好開咯。去行下。係咪啊？小可喎，唔好翻口啊！不過你做乜嘢啊？成日喺度發吽竇好諗咩？咪作病啊！作病係咁㗎。知啊，未病過。我俾咗眼玲啊！喂，你都神嘅，關佢咩事啊？我見陳亞玲推咗你話唔去睇，你開始發吽竇啫。話你神就神啦，你咩邏輯啊你？唔啱擔嘅。喂，啊你都咪罵啦！喂，拍波出聲嚇，唔使講嘅啦，我見到晒啊！你好，唔該你哋啦，講得開心啲啊！拜拜，拜拜。拍過幾好啊，唔聲唔聲。喂，結束你啊！唉，話個傻妹，嗰個話靜雞雞冇人拍拖拖，拍拖拖。喂，你好煩啊！你成日跟傻妹拍拖，咁咪好笑啊嘛！你見唔到佢咩？着到啊成日雀咁靚啊！喂，你係咪黐咗啊？你知唔知係咪叫睇顏歡笑啦？咩啊？咩啊？睇顏歡笑，為咩叫顏歡笑啊？即係自己衰樣啦，笑到冷口冷面，笑到好似喊咁，直情醜樣過喊啊！你唔好加先話你中意阿玲啊？咩啊？我中意阿玲？冇可能嘅，邊可能咧？唔係試好啦，啊人哋都揀咗咯，係你抌心口啊！喂，咩揀咗啊？咩抌心口㗎？等你成日掛住賣魚蛋啊！阿玲都係中意你㗎。唔係啊！喂。